借廁所咁唔符合邏輯。真係有啲唔係好正常。佢要去廁所啊嘛。個廁所唔係除晒衫啊，大佬特別男嘅。點樣解釋都唔合理㗎啦。解釋唔通㗎喎。乜嘢都冇做，佢嗰度又冇水。你應該係未做嗰時係未做係嘛？反正嗰度又冇水啊！我話知道，反正我冇做啊。你咁講唔通，你下下都唔認咁嘅。仲有你男朋友同你拍拖使嘅錢係以結婚為目的嘅贈與付出。依家你做出咁嘅嘢，咁你男朋友同你分手，咁樣有轉帳記錄大額嘅你一定要俾翻人哋嘅。就算佢某院講佢人哋數你都冇辦法㗎。你唔能夠人哋話自願。人哋志願就係以結婚為目的㗎嘛，同你拍拖，你做出咁嘅嘢係嘛，咪自作自受咯，俾翻錢人哋好來好去咯。佢有圍住個圍巾嘅，我點解釋佢都冇散。你仲圍住圍巾啫嘛，唔係嗰條短褲啊？你哋馬西引動喺度練過。講好嘛，我係以結婚為目的㗎，我真係清清白白嘅。佢點圍巾啊？哎呀，真係係咪好便宜？借廁所，我隔離借廁所就圍條圍巾係成何體統啊？你話真係？唔係啊，姐姐，你點樣講嗱？你可以講服咁多人㗎。嗱，我信你啊，你哋信唔信啊？如果係咁樣，你肯定係唔係入嚟去屎坑㗎？肯定係入嚟洗鳩啫嘅。我話俾你知。唔係，係通水渠，係通水渠。講咩水啊？直情係洗鳩啫，唔係直情佢點解會咁樣嚇？咁佢嘅我都唔知佢點解嘅會咁樣，所以我講呢個係一個誤會。所以冇人信咯，所以佢唔信你咯。咁既然唔信嘅，咁佢唔制嘅，咁你亦都唔願意去即係點講？佢已經唔信你啦，係咪先？咁咪只能夠係各散東西咯。至於姐姐佢根本唔想攞翻13萬出嚟，你講你聽唔明？係啊，佢根本唔想攞翻出嚟。你哋講啲話真係好難聽㗎，佢真係來借廁所嘅。咁你話分手就分手咯，點解要我還錢？有借廁所圍住條毛巾喎。咁你就算分啊，你都要乜嘢啫，阿姐姐？喂？即係你點解講得咁難聽嘅呢？咁我還咗我咪好蝕底？蝕大咗？點解蝕底㗎？點解蝕底啊？你青春大家都有青春，雙方都有付出，係嘛？冇話蝕底㗎。人個男嘅個轉帳俾你嗰啲同俾你老豆老母睇病嘅咧，以結婚而為目的嘅贈與，咁你邊有嚟稱話你又蝕底㗎？男女又平等㗎啦。佢係咁啱得咁巧嘅。人哋嗰間房冇廁所啊，有人嚟放喺掃廁所。冇㗎，呢啲嘢咧，你捉唔到佢去做呢啲嘢咧，呢個姐姐仔係唔承認嘅。咁唔承認嘅同時咧，佢又覺得咧，佢自己同呢個男人咁耐啦，咁佢做咗即係該做嘅嘢，佢都做咗啦，佢就覺得好蝕底，係咪？我都話咗佢房間嘅廁所塞咗啦，都話咗佢嗰間廁所壞咗啦。3九547有乜可能逼佢？你不如咁樣啊！你連個男仔上嚟啊！如果可以嘅，你覺得唔公平嘅？我講幾多次你哋都唔信噶。你講幾多次都冇人信你㗎啦，唔符合邏輯㗎。100個男人99個唔信你啊！信唔過咧，連女人都信唔過，你都講唔通嘅，你就係話咁講，哎呀，係咪先？你連個男仔上嚟啦，同埋間房酒店房圍住條毛巾啊，或淨係咁樣就去某院都唔信你啦。嗱，平常心啊，平常心有啲咩疑問啊？平常心姐姐，你有咩疑問啊？你問佢。小遠，我想問下姐姐，唔好問姐姐，我想問下 KK 哥，你去廁所，阿 KK 哥，你去廁所係咪去完廁所出嚟圍住條圍巾㗎？我着衫褲入去，咁咪就係咯，先除㗎，咁啊你入去除出嚟就休㗎啦，係咪？因為圍條圍巾啦，我就講唔通啊！姐姐嗱，我同你講，姐姐你而家我哋講乜嘢都好啦，你唔認冇所謂，認與唔認係你自己嘅事啫。但係而家你個男朋友過嚟同你講分手，正常啊，小遠。如果我係真係同個男同事冇事嘅。咁我正常我男朋友過嚟同我分手，我肯定解釋㗎，冇可能話你話分咪分咯，咁即係好兒戲嗰隻。仲有姐姐呢13個你一定要俾翻人嘅，你話如果你覺得蝕底唔俾嘅，咁如果你男朋友去某院起乜數你，
你同某院講我蝕底啊，咁你睇下某院點樣判你咯。嗱，姐姐你唔可以話你蝕底，人哋都蝕底，人哋俾咗13個，你仲要俾咗好多億你嘅喎，姐姐你賺咗啦。你哋班人講啲話真係帶黃色嘅，我就係邊有講到黃色啫，姐姐，我邊句黃色啫？我就係唔知佢搞乜嘢，但係我真係乜嘢都冇做過啊！而家個個都信係你講我信你冇搞。咁而家你男朋友唔信你啦，要同你分開啦，問你攞翻13個，你又覺得你蝕底。我意思講咧，你男朋友會同去某院起乜嘢數乜嘢你嗰陣時，你就一定要俾。如果你覺得唔俾，你同某院阿官講，你話我蝕底，睇下官點判你咯。你講嚟冇用嘅而家。你唔認乜嘢，我哋都冇所謂嘅。講咁多冇用，佢而家屬於係孤男寡女，仲要衣冠不整，同一身。姐姐你唔講真話，小燕點樣幫你啫？係咪先？係咯，我都係。唔好話我哋女人啦，人哋男人都唔信你啦，咁你叫你男朋友點信你啊？我都係以結婚為目的去同佢拍拖嘅，我唔通唔可以借俾人家嘛？嗰個係我同事嚟嘅。咁你俾你男同事去問你攞借嘅廁所，就要圍住條圍巾。正常男同事去廁所係咪就咁樣着晒衫褲入去，出嚟又係着晒衫褲，冇理由露上身，下邊圍住條圍巾。你個男同事係咪？你呃人嘅姐姐，你連上嚟冇用嘅，你咁樣連上嚟，你呃人嘅，人哋睇得穿你嘅，傻嘅。你講實話啦。喺個廁所都衣冠不整，除咗嗰個香港嗰個 TVB 嗰個好矮嗰個姓曾嗰個咯。我冇明白點解拍拖花咗仲要還嘅，我心裏唔舒服喎。一同你解釋咗人哋以你同你結婚嘅目的嚟贈與嘅呢個法律新嘅婚姻法啊。咁冇法律咯，因為佢唔甘心啊嘛。我點解無緣無故喺你身上花費咁多錢呢？你冇話拍拖啊，如果係結婚呢個出咗軌，你哋以後又俾翻錢你。咁我甘唔甘心啊？我即係話咧，如果你話真係堂堂正正對我嘅，冇對我唔住嘅，咁我可以心甘情願嘅啫。我喺你身上付出，就係希望你對我好嘅啫。我點會無緣無故俾咁多你咧？係咪先？以前嗰啲當當啊、啲地地啊嗰啲，如果你即係點講咧？我同你喺埋一齊嘅時候，你唔按合同嘅話，你走出去溪第二個嘅話，你都要乜嘢啦？小袁姐姐啊，我都唔知點算。俾翻人咪係咯，俾翻人某知點算啊？你俾翻人哋就得㗎啦，呢個問題。佢又冇信我，只係摸下啫，咪抹咗。摸下嗱，其實可以攞出嚟啊！佢又摸下。你啱啱話咩事冇發生㗎喎？我都話你呃唔到人哋㗎啦。你哋呢班人個心啊太邪咧，我根本就冇做過，點解你哋都係冤枉我呢？你頭先話摸下啦，姐姐你都承認佢摸下啦，姐姐唔好解釋啦。你如果你覺得你話唔俾嘅，你覺得你可以唔俾嘅，咁你咪試下咯。我等佢某院起訴你。肯定會俾人告㗎。你男朋友一定去某院起訴你。我講俾你聽，姐姐。我都唔知你哋啲心係點做嘅。呢個960你好啊，960。你話你男朋友做生意嘅，啊960。做生意嗰啲人最真。960。我聽你講，你咪好嘈先。嗰個肯定我老鄉嚟，肯定係高州嘅。我同你講，你唔好對狡辯咁多，你唔好侮辱我哋嘅智慧。我同你講啊，你哋呢班人都係老識計嚟噶，我都講係只係摸馬就，淨係摸。係呢個960你係茂名嘅。我高州嘅嗰個一樣係我高州嘅。你好得佢講係化州嘅，呢個女人100%係高州。我同你講。咁你即係講大話啫，對住我哋。大家都係老鄉，我點可能去侮辱你個智慧咯？我侮辱你個智慧，等於侮辱我自己。你啱先係點講㗎？摸下，人哋係摸下係冇事。阿姐姐，你係咪覺得摸下好正常啊？你覺得你摸下冇乜所謂啊？咁係嘛？我哋大家係同事，普通咁摩擦下啫。哦，摩擦係嘛？擦咗就我。唉，姐姐真係講唔到你，真係冇辦法幫你傾你。你叫呢個男仔上嚟啊！你點同佢傾嘅？小雨佢又呃住你，又唔講真話。唔係啊，其實我睇呢個男仔嘅態度嘅啫嘛。如果你話想解決嘅，你真係咁樣講都冇辦法㗎，人人都嘔血㗎啦，唔係講笑㗎。
嗱講下數，咁啊唔好13啦，俾翻8個得唔得啊？咁少啲啦。係可以咁樣去傾，但係你話你唔平衡啊個心理啊點樣嘅，你唔想俾嘅你就諗住去俾人哋去起訴就得啦。我真係實話實講，我真係講真嘅，小賢姐姐。我都係講真㗎。你冇講真話啊！冇講真話。身份證寫咗落去㗎啦。哎呀！我真係乜都冇做啊！咁你連佢上嚟啦嘛，你要等我哋去講服佢先得㗎，你又唔連佢上嚟，你齋你自己講，我哋都幫唔到你啲乜嘢㗎，係咪先？佢問題佢依家唔係佢，我同你講啊，佢即係講如果我冇猜錯嗰啲係咩啊？佢依家佢同個男朋友坐一齊嚟上線嚟問大家啲錢係咪應該俾翻佢，攞我哋過橋啫，我哋都。冇可能㗎。咁我哋都啦講咗啦，唔俾唔得㗎咯。啊，佢聽得㗎，佢聽唔入口咪連佢男朋友。呢個朋友仔話咧佢隔離屋㗎喎，原來呢個朋友仔。咁你唔好講人哋喺邊度啦。你就喺度練講。你唔好理佢邊度啦，反正如果咁嘅事，反正響個我哋國家境內就係啦，反正婚姻法都係全國通行嘅。你好啊，化州哥，你好啊。喂，靚女，我聽到你係高州嘅喎，唔係化州嘅喎。咁佢自己想隱藏一下自己嘅啫，佢唔想講邊度，點解要懟人喺邊度咧？乜州都好啦，乜州都好啦，唔好理佢啦。我講啦啫，靚女，即係呢你做人呢踏實呢，即係事實呢，你喺呢度呢，冇有兜彎抹角得到嘅。係啦，冇有兜彎抹角啦。我有個男朋友連上來，你哋幫我講講好話可以嗎？你咪係講可以，你先佢連佢上嚟先啦，好唔好？聽到啲咁多就以為大識嘅，我做人冇嬲都係實事求是嘅，我已經實話實講咧，真係淨係摸摸下做嘅。係，有冇人連上嚟？你可以聯繫下佢。你攞條肉筋㗎，你講你知有乜水爛你都得㗎啦。阿小月，我落去啊，可能佢男朋友上嚟，我費事阻住啦，我落去啊，俾人上嚟嚇。發咗個咁似黃醫師嘅。你要唔要連佢上嚟？如果連佢上嚟嘅，我而家等你。老鄉，我講你啫，你做實講銀紙呢，你一係分嘅呢，你俾翻佢，你冇講隨你等你要回錢㗎，有可能㗎。我都冇知道佢點解會咁樣子出來啊！咁你咪俾翻佢話播咗啦，或者都話播咗啦，仲要咁樣指出來，點講呢啲係冇乜意義咯。你一想改條，喂，你一想改條雞翼，你俾翻錢佢，過回呢你另外揀個男朋友，正正經經做人得咯。戀愛期間嘅花。